大家好，又到英倫搜查官嘅時間啦。咁今日咧就係4月7號啦。咁啊星期一，咁啊可能今日咧大家個焦點咧都可能去咗睇下股票市場啊、外匯市場啊，同埋啲即係金融市場有咩嘅變化啦吓。咁呢啲大家可能今日已經用咗好多好多嘅時間咧，就去消化好多嘅消息啦吓。咁啊，當然咧，我而家今日咧，而家呢一刻咧，同大家做翻一集節目咧，就講翻尋日4月6號喺曼徹斯特嘅一場曼徹斯特打比大戰啊，咁就係曼聯主場對曼城。咁啊呢場波我諗都會好多朋友有睇啦，或者亦都好多嘅談論啦嚇。究竟呢場波好睇唔好睇，悶戰定係個張力好強嘅一場比賽？咁大家都會有唔同嘅感覺。亦都我見到好多網絡嘅圖啦嚇，好多 AI 嘅圖咧都整咗出嚟咧，就雙方嘅球迷係瞓晒覺啦喺奧脫福啊，咁另外亦都係哥迪奧拿同埋艾莫林咧，都係兩個瞓咗覺嘅樣嘅。咁當然嗰啲圖咧全部係用 AI 去 gen 出嚟啦嚇，咁大家都知道嗰啲其實都係即係講笑咁講啦。咁啊，但係即係究竟場波係咪悶戰，係咪超級唔好睇，完全冇火花、唔燦爛等等咧？咁我今集節目都會同大家慢慢去討論嘅。咁啊，講翻呢一場波先啦。咁其實最大嘅驚喜啊，咁當然就係喺星期六嘅時候啦。咁啊，當我喺英國時間啱啱起身，咁啊睇部手機咧，咁啊堅城咧就發個 message 俾我啦嚇，咁就講話佢有機會係可以過嚟英國睇波喎，咁樣嚇，咁因為有啲即係佢嘅有個特別嘅渠道啦嚇，咁亦都可能亦都等到啲機票咁樣啦嚇，咁大家應該了解即係佢朋友啦嚇，有機會有機票啦嚇，咁大家明點解會有啲即係臨時臨急嘅機票噶啦嚇，咁啊如果有興趣知你可以私信，咁啊我就唔係喺呢個公開平台講啊，咁啊有咩你問堅城啦，咁啊總之堅城咧就有即係突發嘅機票啦，咁亦都係適逢就係呢一場嘅曼徹斯特打比大賽啦，咁所以其實堅城喺02年啦，佢自己透露啦嚇，咁就講話佢嚟過奧脫福嘅，咁但係嗰陣時咧只係參加嗰個 Stadium Tour 入去球場係影下相啊，行下個獎杯櫃啊，咁啊同埋就去參觀奧脫福個球場啦嚇，咁啊認認真真去睇一場波咧，佢就未試過嘅，咁所以其實今次咧佢都好希望能夠咧就既然將機票有機會等到啦，因為其實而家都叫做係唔係旺季啊，叫做都唔算話淡季，亦都唔係一個叫做旺季啊，咁所以其實佢哋等到個機票嘅機會都大嘅咁樣，咁就算真係去唔到曼徹斯特咧，佢都有機會等到去倫敦嘅，咁呢啲嘢就留翻堅城慢慢去講啦。總之就係我就希望幫佢手，就係睇下會唔會都能夠揾到張波飛翻嚟啦嚇。咁啊，當然問下啲朋友有冇話唔得閒去睇啊等等啦。咁但係就阿堅城亦都係可能即係冇做到呢個國際嘅會員啦。咁所以其實喺曼聯 database 冇佢嗰個名嘅。咁啊變咗咧就要可能要買一啲 hospitality 啦，即係要有啲貴賓席嘅飛啦，咁啊其實就唔需要有會員就都可以去即係入場睇波兼食嘢咁樣嘅，亦都透過之前同大家講過嗰個嘅即係買飛平台啦嚇 Woken 啦，咁就都透過佢哋幫手，咁啊可以就幫到阿堅城去揾到張飛翻嚟嚇，咁結果就可以入去圓夢啦嚇，咁亦都可以親身去見證呢場嘅打比大戰啦。咁我同阿堅城喺賽前咧，亦都喺呢個奧脫福外邊咧做咗個直播啊，唔知大家有冇睇到咧嚇？如果冇睇嘅話咧，麻煩大家都幫手睇一睇啊嚇，即係幫手刷下啲 view 數啦，刷下啲流量啦嚇，因為其實即係近期啊，我諗即係各大嘅 YouTube 平台啦，即係唔單止係即係我哋曼聯嘅一眾嘅平台啦，又或者其他可能時事嘅平台啦，可能都有啲 YouTuber 都有講，即係近排嚟講嗰個嘅廣告收入又好，或者個 view 數咧都即係少咗好多啊！尤其是即係就算 view 數多，但係其實咧可能即係 turn out 出嚟嗰個廣告收入都非常之少咁，可能都同即係環球嘅經濟環境有問題啦，地緣政治啦，又係呢啲萬能 key 啦等等啦嚇，又或者其實 YouTube 可能經營上面都有個困難嘅情況底下，分出嚟嘅廣告都會少咗，又或者其實而家經濟唔好咧，都未必有咁多人落廣告，咁希望大家咧都幫手嚇，咁如果你能夠成為會員咧，咁就可以個直接嘅幫助嚇，就唔使要靠佢，大家睇完廣告，最後佢分得好少俾我嘅，咁可能仲令到大家仲辛苦。如果你話直接可以幫到
一眾嘅 YouTuber、一眾嘅曼聯平台可以點做咧？就希望你大家成為會員，咁可以直接就每個月恒常地可以幫到我哋啦嚇。即係我唔係淨止為我自己發聲咁，希望其他一眾嘅平台，無論阿堅成又好、阿 Jaden 仔又好，或者其他嘅曼聯平台都好，咁希望大家都可以一齊可以繼續努力去做咯。如果唔係，否則大家一路做咧，一路得個做字嘅啫嚇。咁亦都可能大家會。終有一日可能即係大家營運唔到落去咧，就冇乜再有其他嘅平台去睇嘅，咁所以即係當然亦都話唔係嘅，有好多平台嘅，有啲人會講，但係即係我哋希望陪伴咗大家一段時間啦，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否則其實即係大家都可能冇乜力氣再繼續落去嘅，咁希望大家支持啦嚇。OK，咁同阿堅成啦，咁我哋都其實入去之前啊，都興高采烈啦，當然尤其是堅成啦，咁佢係即係。叫做認認真真第一次入場睇波啦，亦都係一場非常之大嘅比賽啦，咁亦都係個天氣非常之好嚇，咁呢幾個禮拜嚟講，英國嘅天氣咧都係風和日麗，基本上即係都冇乜落雨啊。而家其實我下邊笪草地咧，我都日日要淋水添啊，都冇乜點落雨，咁亦都係典型嘅英國天氣嚟嘅。冬天落雨好凍，咁但係咧春天就好靚啊，亦都係冇乜雨水。去到夏天仲有陣時會有乾旱啊，或者甚至係有一兩個禮拜熱浪添。所謂熱浪都係講緊一個禮拜可能28至35度嗰啲啦，但係其實係極少嘅，係熱幾日嘅咋。所以咧，其實有啲朋友咧喺英國咧，其實都裝咗部冷氣咧，可能淨係開得嗰個禮拜嘅啫。咁 anyway 講翻即係場波啦，亦都係我哋外邊做咗 live 啦。咁如果大家幫手去睇翻呢條片啊，幫手睇下我啦，或者睇下堅成啦，咁大家就互相幫助。咁都講咗好多即係有關佢即係02年嚟睇波，淨係睇個 Stadium Tour 啦。咁亦都講咗好多即係而家曼聯有機會將現有嘅球場即係拆咗啦，第時如果起咗個新球場之後咧，呢個舊後邊嘅建築物咧就會係被拆毀噶啦嚇。咁呢個位置咧亦都會成為新嘅即係註冊項目啦，同埋就有一個即係綠色嘅一條大嘅通道啦，好似溫布萊有百萬大道咁樣啦。即係而家呢度嘅球場嘅位置咧就會成為一條百萬大道，而我泊車嘅 W2 嘅停車場位置咧就將會成為新嘅球場嘅選址，而後邊嘅貨櫃場咧就會成為即係個草地嗰個嘅位置㗎啦嚇，咁一路向後向呢個西去發展啦，西面，因為我泊嗰停車場 W2 啊嘛，係向西面發展嘅。咁原本呢個位置咧就會距離嗰個 Hotel Football 咧就會叫做可以拉翻遠少少距離啦嚇。咁有啲人都講話 Hotel Football 好似一把刀咁拖埋 Hotel Football 個風水唔好啊嘛。咁而家就遠離 Hotel Football 啦嚇，咁就遠離佢，咁希望就個風水會改善啦。呢個講係咁講啦，咁希望大家支持啦嚇，咁亦都係講解其實咧嗱，如果大家有上 YouTube 咧，可能大家都識玩噶啦，或者我都係咁以唔沉氣講一次啦。咁其實咧大部分嘅 live 咧，即係做直播咧，我就會係喺呢度，其實上面有好多個 tag 噶嘛，包括係 home 啦，即係主網頁啦，有啲嘅片啦 video 啦。咁有啲 source 嘅，有陣時我都會拍啲短片嘅，例如上次橫風橫雨嗰日咧，我都有拍條短片俾大家睇啦。另外第四格咧就係直播嘅，咁直播呢度咧就全部都係我即係手機又好，或者係有啲賽後我唔想製作片段，我直接同大家互動咧就係做 live 嘅。咁好明顯，尋日咧我同阿堅成就係喺奧脫福外邊咧就做 live 嘅，咁就會喺呢一版度出現嘅，咁所以去揾呢條 live 咧就撳呢個就得㗎啦。又或者你撳埋個鐘仔咧，其實你就唔會錯過任何新片嘅。咁另外後邊亦都有個 post 呢個嘅 post 呢個咧，通常我就會係 post 一啲相啊，或者一啲叫做快訊啊、出場陣容啊等等。咁我例如尋日咧，我就出咗一張我同阿堅成嘅合照啦。咁另外就亦都講咗而家曼聯 Megastore 做緊個減價啦。呢啲即係快訊咧，我就會喺呢個 post 出現嘅。咁當然我亦都會同步喺 Facebook 都會發放。咁如果就大家有興趣就 subscribe 埋幾個平台，就唔會甩咗任何嘅最新消息啦。咁另外賽前亦都講迪布尼會喺季尾離隊啦，咁所以呢一場咧最後一場嘅打比大戰咧就會係迪布尼上陣，咁所以其實都隊長又俾佢做啊，咁亦都係佢充當一個假前鋒假9號咧喺前面衝鋒陷陣，同阿麥加有都幾多個衝撞啊咁樣，咁所有嘅 news 都會喺呢一版度出嘅，咁大家都可以
靈活或者係再充分利用 YouTube 嘅功能啦，唔係淨係齋睇片啦。其實佢而家 YouTube 都開始強化，希望能夠嘗試就係做埋 Facebook 嘅功能啊，做埋呢個Instagram 嘅功能啊，即係做啲短片啊等等啊，甚至就係即係拍翻長片，多啲廣告睇，有啲深入啲嘅討論都會係喺啲 video 裏邊啦，live 亦都可以做直播。咁所以而家 YouTube 咧嗰個嘅功能性咧就會係即係俾大家淨係掛住睇啲片咧嘅咁單一咧，就已經廣泛咗噶啦嚇。咁啊，大家都可以繼續活用咯。咁另外都希望大家成為會員啦嚇，咁啊支持小弟啦。咁啊亦都有啲嘅會員專屬片嘅，咁其實我就唔剩太多嘅啫。咁之後啦，如果大家即係做多啲會員，咁我盡量即係拍啲好嘢或者特別啲嘅嘢，或者有啲長篇啲嘅報導啊，或者係深入啲嘅分析啊，或者講下啲財經嘢啦嚇。即係而家經濟大亂啊嘛，咁我都會盡量喺 membership 嗰度講多少少其他嘅嘢嚇。咁希望大家成為會員啦，支持小弟啦。OK。好啦，講咗好多有關即係同阿堅成啦，同埋小弟台務嘅嘢咧，講翻場波咧，因為場波咧，你話0-0可能即係唔算太多嘢講，但係其實咧我都想即係分析一下，或者係裏邊即係當中場波有啲咩嘢可以攞出嚟講啦。雖然係0-0嚇，咁但係其實都有啲嘢可以講嘅。咁啊，或者睇翻一啲嘅媒體嘅報導先啦，睇下啲標題先啦嚇。咁啊，曼聯同曼城賽和0-0啦，咁啊亦都係一個叫為罕有啊 rare 啊，佢罕有嘅一個清白之身啊，一陣間講下。其實對上一場喺主場攞清白之身係幾時咧嚇？咁可能大家心中有數，一陣間我先開估。咁另外就點解迪布尼走係 make sense 啊？呢個其實唔係好關我哋事嚇，咁啊唔好理啦。咁啊，主要呢場波就0-0啦，咁亦都係賽前係冇咗阿夏蘭特啊，對面冇咗夏蘭特。咁其實佢季初冇咗阿洛迪咧，已經令到隊波咧有少少即係下滑嘅情況，亦都好似冇咗阿洛迪咧，成隊波好似唔係好識踢咁樣。咁啊，由偶爾就見到夏蘭特都有即係有一段時間係佢都係傷咗嘅。咁翻嚟嘅時候咧，就都未掌握到個狀態。咁後尾冬季轉會窗啊，可能即係無懼115條嘅條例嗰啲可能罰則啦咁樣啦，好似突然間大開綠燈咁樣。咁啊，曼城咧喺冬季轉會窗就大灑金錢啊，亦都有好多個球員出入，尤其是就買咗馬莫殊翻嚟啦嚇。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叫做前線嘅一個新嘅入球傳員啦嚇。咁亦都係曾經有一場波係連入3球，某斯起發啦。但係當時嗰場波咧，夏蘭特係有做咗好多嘢去拉開好多個空位，導致到馬莫殊係大帽嘅嗰場波。咁所以而家就冇咗夏蘭特咧，佢對面亦都係將個陣咧有所改變啊。如果你話睇翻呢一場波咧，佢係將阿迪布尼係擺喺一個即係較為前嘅位置，差唔多一個中鋒位啦。然後就兩邊咧就可以打4-3-3，前面嘅3咁樣咧，就一邊馬莫殊，另一邊咧就霍頓咁樣嘅，打一個即係無鋒陣。但係呢個無鋒陣就啱啱對應翻我哋3中堅嘅。咁啊，我麥加亞就主要就對住阿迪布尼，然後就馬沙拉爾就對翻阿霍頓。咁啊，約羅啊睇住啊馬莫殊，咁或者有陣時兩個調位啦啊。咁終於就3個後衞咧就叫做都係對晒位。咁所以見到上半場真係似乎真係冇乜特別嘅火花出現啊。咁當然就好早階段咧，霍頓都有一腳波咧，都幾有威脅㗎，都叫做嚇一嚇我哋嘅。咁其實我自己亦都係有做咗少少 notes 啦，咁盡量同大家去講啦。咁另外其實就去到後邊咧，亦都係見即係馬莫殊亦都有例如話罰球繞過人牆射中啊，或者禁區外有個怒射咁樣，都其實有唔少嘅即係攻勢係向我哋去即係進攻嘅。如果我仲記得喺我面前曾經有一球霍頓咧入到禁區咧，其實馬莫殊嗰腳亦都係比較俾得幾乖巧，好快撥咗入嚟，亦都係喺冇越位嘅情況底下，霍頓係入咗嚟嘅。入咗我哋禁區嘅，咁馬沙拉爾就盡量睇下點樣去即係踢走佢嘅波啊，或者去干擾佢啦。咁最終係有少少嘅干擾情況底下，係阿霍頓將個波踢咗出界。其實嗰球波我都覺得，哇！如果唔係阿馬沙拉爾埋去嘅話咧，嗰球波係輸緊㗎啦嚇。咁啊，所以其實你話喂場波係啊0-0啊，就哇好似啲攻勢唔多，但係而家你聽到我講，我哋有機會死或者有機會輸嘅機會其實唔係冇噶啦。迪布尼亦都射過，雖然係遠射得太正，或者係跟道簡亦都有一腳射歪。
等等。所以咧，你見到幾球波啦，即係我頭先講嗰幾球已經夠我哋喺現場嘅球迷咧食驚風散㗎啦。即係我哋坐得喺奧脱福裏邊，當然係支持球隊啦。見到呢啲情況，你唔抹一把汗係咪？咁所以你話悶，喂，真係頭先講嗰幾樣嘢。你會同悶去成為一個等號，我又覺得唔會啦。你會係好緊張，喂，唔好入啦，唔好射爆我哋啦。話但馬莫殊嗰球嘭一聲係好怒射，當然射中中間啦。所以你話從就咁樣個賽果0-0，你就話等於係悶咧，我諗就太過片面啊，或者太表面去評論呢一個呢場波啦。或者你即係我尋日同阿堅成都講。即係又係用嗰啲四時成語啊、互有攻守啊嗰啲咧，其實就真係好老土，同埋非常之唔夠深入去評一場波嚇。如果我頭先講嗰扎嘅曼城嘅攻勢，你作為曼聯球迷，你唔抹一把汗嚇，你唔會緊張，你覺得會悶，我又覺得真係唔會啦。就算你坐喺電視機面前，你都會哇，你都會有咁嘅感覺啩，唔會好似嗰啲 AI 公仔攤喺度瞓啩，我諗就真係做唔到啦。如果你係一個真曼聯球迷嘅話，而調翻轉，其實我哋亦都有唔少嘅攻勢。咁啊，一陣間我開啲數據再同大家慢慢講。咁另外當然啦，嗱加拿祖咧，你話呢場波要去大力批評咧，咁又未至於嘅。但係其實Athletic 呢篇文亦都有講，而家我哋好有進攻嘅威脅。好多時都要靠阿加羅祖幫手。當前邊阿海倫唔係咁能夠做到嘢嘅情況底下，而佢亦都要繼續打正選，咁你要靠邊一個去做爆破，去即係做啲威脅出嚟咧？你喺石斯未換入嚟之前，其實亦都好依靠阿加拿祖嘅一啲喺左邊同阿多古今日嘅一啲嘅互動。今日多古同呢個加拿祖喺左邊有幾多唔少嘅嘢睇到嘅，而唔知大家有冇認真去睇翻？今日曼聯係整場波喺左路，由後邊約羅開始號到多古對加拿祖，有唔少嘅 overlap 啊，或者有啲即係猜傳，而個波冇碌到出界，冇無端端 unforced error，跌咗個波出去，變咗橫邊界外嘅界外球。今日係唔多，同埋都覺得咦，似乎係有啲嘢睇到嘅。咁所以呢樣嘢係一個進步。所以點解我個標題講紅係升而藍係降咧？咁其實我想講紅嘅升係在於喺我哋咁低迷、咁差嘅情況底下，我見到隊波係有進步，同埋有啲嘢係提升緊。所以點解我講紅升？藍降就因為佢冇咗洛迪又好，今季唔穩定嘅表現，冇咗夏蘭特，所以我就講藍降就係咁嘅意思啦。咁所以我就解釋翻我嗰個標題咁嘅意思。OK， 好，咁其實咧就個標題都有講啊。而家咧阿加拿祖永遠都係一個俾人放大鏡嘅情況喺度睇嘅，但係好多嘢係啱，佢真係好多情況係射高射歪射唔中，係呢樣嘢係嘅，因為而家要靠佢食糊啊嘛，即係除咗班奴之外，就係靠阿加拿祖食糊啊嘛。你叫阿海倫靠海倫食糊，真係暫時呢一刻我諗就唔係一個正路嘅選擇啦。咁所以其實亦都好靠加拿祖同埋班奴。咁所以咧都有好多時候佢嘅一啲表現都會成為咗談論嘅焦點啦咁樣啊。咁呢場波你話其實有一球最大機會就係戴洛治 cross 出嚟啦，然後佢究竟想用頭定用腳去踢咧？咁佢嗰下就有啲迷糊，因為其實佢前面亦都有一位球員咧就頂空咗嘅，咁啊波落到佢嘅腳下咧就或者個頭啦，喺嗰下用頭同腳之間佢揀用腳，但係就食死咗個波嚇，停咗喺度咁樣咯。但係佢今日喺左路同阿多古咧係有啲嘢睇嘅。其實我諗喺無論曼聯、曼城同埋官方Premier League 嘅展出嚟嘅精華咧，就唔算太多加拿祖嘅 highlight。但係其實咧，我覺得喺左邊雖然有好多嘢，佢去到禁區外或者係個波送咗入嚟無功而還，其實嗰啲都可以展出嚟。即係如果你認真去睇翻呢場波喺左路咧，我覺得係幾好嘅件事嚇。即係當然嗰邊可能曼城比壓力又唔大咧，但係其實
都係拍到埋嚟㗎。你唔快腳去做 one two 去 pass 咧，其實曼城都會到嗰啲腳嚇。咁所以我覺得喺左路今日嗰個嘅成功率係幾好嘅嚇。咁所以呢樣嘢係一個好嘅 take away 啦嚇，都叫做有啲嘢可以睇到咯。另外呢篇文亦都講啦，而家即係曼聯喺後防打得咁好咧，就 at 一個 course 嘅，at 一個咩 course？佢就話前邊相對地個攻咧就冇咁強，即係可能後邊要 build up，你可能會打多少少 lower block 啊，或者可能你要多個 transition 先上到去啦。咁咪可能 at 個 course 係前邊冇乜供應啊，或者係可能前邊就唔係咁多人可以做到，即係較為防守性多啲啦咁講。咁但係我覺得呢樣嘢亦都唔係一個藉口導致就係話，前面嗰幾個唔入波係因為我要標 up 後邊嘅穩健性咁樣。但係你後邊嘅穩健性係固然重要。你運到上去而前邊成日無端端甩個波，或者你嘅掛住擔住個位，或者你冇走空一個空位，導致到其他嘅隊友有空位，唔係次次都靠你去攞完之後你揈甩個對手，然後面去個龍門射噶嘛，即係唔係咁舊式嘅波嘅，可能你就係做孭住個位，跟住 pass 俾對方，雲佬以前就做好啲啦，孭住對方嘅球員就 pass 俾左右隔離啲球員，再飆上去，然後再自己揾翻個空位，將個波掃入網啊嘛。咁但係可能或者係有幾個前鋒都係啦，都係諗住自己我孭住人攞到個波，跟住我掟甩拱甩佢，掟甩佢，然後我就一條友面對住個龍門射入。或者係我能夠擺甩咗佢，然後我開行五波揼行去，然後一嘢射落去個網角，例如係李斯特城嗰球阿海倫咪就咁樣入咯。咁但係次次都有冇呢啲咁嘅機會咧？同埋呢一家波係咪你已經俾人睇通晒，都知你係咁做咧？咁所以其實你再咁樣落去都係冇乜意義嘅，反而係咪要諗下你好似夏蘭特頭先我講咗節目一開頭講，點解阿馬莫殊可以嗰場波落隻大帽咧？就係因為有隊友幫佢拉開啲位。如果係情況喺海倫嘅情況，海倫你可以拉空啲位，會唔會其他嘅球員無論可能加納組可能會更加多空位，又或者外邊嘅翼位，亦都可能亦都有啲空位可以即係叫把握到嚇。咁你見多股都有啲射門噶嘛，係咪？咁希望做到呢啲嘢啦嚇。咁或者除咗你話嗰個進攻中場有加拿組，會唔會擺翻一個例如萬字打翻嗰個位咧？即係其實加拿組都係一個較為邊嘅球員嚟嘅，你見佢都中意喺翻邊線嗰邊就冇龍咁冇入嚟啦。即係如果艾莫林嗰個嘅3-4-2-1嗰個2前面嗰兩個嘅進攻中場咧，其實萬字係幾啱嘅，或者般奴唔係要打後邊佢。都係啱啦，一定係啱啦。不過般奴加拿組通常都係即係合理啦，或者我哋今日開賽之前都係咁樣，因為後邊用咗卡斯米魯同烏加迪，有咩嘅防務嘢今日就卡斯米魯全部做晒去。佢今場波係成季裏邊做咗7次 tackle 係最亮麗嘅一次成績嚟嘅，所以你話卡斯米魯可以話係都係叫翻咗嚟啊！亦都艾莫林賽後亦都有講卡斯米魯嘅情況，去到節目尾同大家講。咁所以咧，如果咁嘅情況，後邊嗰個嘅穩健程度或者卡斯米魯復甦到可以防守中場同阿烏加迪拍得唔錯喎，而兩個人仲有機會偶爾有啲射門，哇！咁其實咧開始見到有啲嘢係升緊啦嚇，有啲嘢睇得翻啊，或者成隊波個戰鬥力都開始提升。咁所以我亦都繼續強調紅星嘅咁解啦嚇。咁另外前邊嗰度咧，如果萬字再好少少咧，佢都可以幫到，例如係海倫喺前邊拉開啲空位嘅情況底下，可能萬字會多機會係有機會作出射門，甚至係入波。其實你見到喺下半場斯亞斯嗰球波未射嘅，咁艾特臣就撲咗出嚟，然後邊個補飛啊？係萬字補飛啊！佢就係掌握到喺前線嗰啲位置，你叫佢有個 loose ball，喂咁大機會射啦咁樣，可惜係被對方 block 咗嘅啫。如果唔係咧，嗰個波係射得非常之型，而萬字亦都係將嗰張相擺咗上去自己嘅即係社交媒體啊，即係自己射波嗰下，哇！即係久違烈一張。佢着住曼聯波衫而射波嚇，仲有啲朋友講話，咦，萬字原來 still alive 喎，即係其實係啲 Chelsea fan page 我睇到嚇，原來萬字仲未死喎，咁樣仲仍然生存喎，咁樣嚇。
OK，咁啊，迪布尼走唔走唔係好關我哋事啦。咁但係佢會唔會去其他嘅英超球隊啦？之前亦都有人傳去利物浦，唔知點解個個都話去利物浦啊？即係 Harry Kane 又係。咁另外兩隊都唔想輸，呢個都係事實嚟嘅。即係如果今場波打得大家都有即係有攻勢，而最後係好唔好彩地輸咗俾對方咧，係有啲唔鋸嘅。即係無論頭先我講對面嘅五大次射門，我哋嘅例如斯亞斯即係斯亞斯或者石斯啦嚇，香港譯做斯亞斯啦，石斯嘅近門去射而艾達臣作出一個全場最靚嘅撲救啦，英文旁述咁講啊嘛，又或者達洛治有球波，亦都差唔多攞遠處啊，都好靚嘅，係入唔到。或者卡斯米路射個波，烏加迪嗰球亦都係好似馬莫殊嘅禁區外狂轟，點知射歪啊！咁其實咧，我講到咧，其實可以講到好興奮，即係其實亦都係，如果你係認真去睇場波，或者睇翻呢一場波同埋過往嗰幾場波嘅一啲唔同嘅變化，你睇到左路，你會見到係開心，同埋見到係有嘢睇到出嚟，唔係話悶到一個點，你要打瞌眼瞓喺度，然後個結論係會有攻守，悶戰一場。呢啲咁嘅呢個評論，我就覺得真係爭咗少少嚇。其實真係有嘢可以睇到，大家可以再認真睇翻嚇，認真睇翻呢場波。亦都咁講啊，係有後着嘅。曼聯係有禮拜四嘅歐霸杯後着，呢個係事實。艾莫林賽後亦都有講過呢樣嘢㗎嚇，咁所以大家會覺得如果呢場波喺有後着，可能有即係如果你加利仔講話，成場波冇 passion 冇火咁樣，其實都可以解釋到。喂，我有場波喺後邊，而家英超嗰個即係踢呢場波，對個聯賽位置可能有影響，但係對爭取歐洲嘅資格冇影響，對降班係咪要護級有冇呢個需要？冇需要。咁所以你講得呢場英超曼聯嘅球員會同你真係飛沙劈石，勇到一點，受傷都不顧，然後同對方去廝殺一場互片一場波，你哋覺得係好 entertaining， 係好燦爛，係哇大家飛沙劈石，好開心呢場打比耶正，但係為咗 entertain 你哋，可能付出嘅成本又係幾多咧？大家有冇諗過呢樣嘢咧？咁所以如果你愛球隊嘅話咧，其實你會好真正要講一句，呢樣嘢係要包容啊！呢樣嘢真係要包容嚇。咁燦唔燦爛？作為球迷，梗係想燦爛一場波啦！你哋最好打生打死，哇紅牌黃牌飛沙劈石，你飛落嚟我飛落嚟，然後你拱我拱你，然後大家嗌交，跟住哇大家好有火。但係呢樣嘢最後個 expense 係咪你埋單先？加利仔，即係我就想講呢樣嘢啦。唔好意思啊，有少少燥底嘅，所以我覺得你自己係坐喺冷氣房或者坐喺舒服嘅位置，你梗係可以咁講啦。作為一個觀眾，冇 passion 啊嘛，你話你班友，但係你諗下，如果冇咗歐霸杯，你又會點樣講咧？加利仔嚇，咁到時你啲 passion，你呢場就你已經係。你係消費緊，你係 entertain，你希望下邊嗰隊曼聯同曼城去 entertain 你，係明白，個個都想有場好波睇到，無論我堅城入場好，我入場好，我梗係想大家打得燦爛啦。但係打得燦爛，如果你知道其實而家我哋嘅位置，或者其實曼城可能個決心會大啲嘅喺英超，因為佢想爭取翻前四啊嘛。其實佢應該打得燦爛，但係其實佢都冇能力，亦都係一個兵源嘅問題，或者其實佢哋都冇乜板斧，或者我哋其實喂我哋守得唔差㗎噃，我哋中間卡斯米路、烏加迪有咁多嘅破壞做到，然後3隻後衞亦都做咗唔少嘅嘢，呢啲嘢大家又睇唔睇到咧？係咪先？當你冇紀錄嘅情況底下，即係話可能對方攻唔到，或者我哋守得好咧，調翻轉我哋攻唔到，因為可能即係對方亦都係擺啲位，亦都擺得好，或者龍門亦都係做咗一件好嘅工作咧。艾達臣都做咗即係破壞石獅嗰球咁近門嘅射入咧。所以呢啲嘢亦都可以講話，喂，到最後係0-0，但係唔等於場波係悶到一個點。我諗就唔可以呢個唔可以成為一個等號咯。OK，好。唉，咁就哇講到有啲火火地添啊，咁就
嗱係啦，冇錯，個清白之星今次係第9次攞啦嚇。咁其實咧，我哋對上一次攞清白之星咧，主場咧已經去到咧12月，睇先，應該係愛華頓嗰場波啊，12月4號嘅，如果冇記錯，係啦，就係呢一場。跟住咧，我哋嘅往後嘅8場嘅主場比賽，森林有失波，般尼茅夫輸3球，輸2球俾紐卡素。跟住就輸咗1球俾修咸頓，我哋自己入咗3球，都係有失波。Brighton 我哋都係即係失咗3球添啦，我入咗1球啫。另外輸咗2球俾水晶宮，主場我哋坐喺度係連續8場都係俾人入波，包括熱刺都入咗我哋2球。另外迪勤懷斯都入咗我哋1球。咁所以其實堅城今次入嚟咧，其實係有用嘅。堅城入嚟咧就終止咗我哋8場主場俾人入波嘅一個紀錄，其實好有用嘅。堅城你應該開心先係嘅，你入嚟係幫到手嘅，所以咧你嗰個圖咧，曼城又孭一場嗰個咧係停咗啊。其實曼聯今次咧係停咗近8場主場失波嘅呢個 trend。嗱，呢樣嘢係多謝堅城啊！堅城入嚟咧係個力量咧，令到有呢個情況出現。0-0並唔係差嘅賽果，可以終止咗失波啊！連續8場之前都係主場失過波嘅。到上一次攞 clean sheet 係去到12月4號對愛華頓，淨勝4-0。咁所以大家即係諗一諗啦嚇，究竟即係呢場波係有進步啊，定係就係悶戰一場，乜嘢都唔即係冇完全零參考價值，係咪呢啲情況咧？大家心中有數啊！OK， 好，曼城唔講咁多啦，加拿大咪做好啲講咗啦。另外而家嗱，咁講翻入球嗰個問題啦嚇，都係個把握力，大家都係成日即係詬病嘅地方啦。咁而家其實我哋首席射手就係般奴，入咗8個英超入球，9個助攻，咁另外就創造咗12次大機會啦。咁所以賽後咧都係佢成為咗咩 Man of the Match 嘅。其實我覺得 Man of the Match 係馬沙拉爾。今日佢喺後邊咧，例如話係上半場去即係干擾霍頓嗰球波啦，即係嗰球必入波啦。另外喺對方道古換咗入嚟之後，佢亦都凍結咗道古嘅活動能力啦，咁都係非常之重要。所以我自己選咧最佳球員係馬沙拉爾嘅嚇。咁另外頭先講翻入波啦嚇，咁其實就中場球員咧，除咗你話般奴入咗8球之外啦，卡斯米入咗1個波啦，烏加迪入咗1個波啦，都叫做係中場嚟講都除咗般奴入晒啲波之外咧，其實2位嘅防守中場都有入個波嘅。咁前鋒嚟講咧，就有得最多嗰個咧就受傷嘅，嗰個就係叫阿麥6個入球6個助攻。咁冇咗佢之後咧，其實就成隊波咧真係就差咗啲啊！自從即係上一次喺曼城球場打比，哇！我哋好興奮贏2-1嘅時候，阿麥就光芒四射啦。嗰球波亦都係馬天尼斯交個長傳，阿麥挑嗰個波，然後將個波碌入遠處啊，仲係歷歷在目嘅。嗰場波我喺現場啊，所以我好開心。咁即係如果你嗰場波如果唔係阿麥入嗰個球咧，其實都係你可以用悶局去形容都得嘅。其實雖然有1-1，但係嗰場波其實曼聯亦都係守得幾好，對方亦都追唔入，對面曼城亦都好多時都個布防令到我哋前鋒亦都冇乜機會，係阿麥嘅一技嘅能力，亦都係阿馬天尼斯一個咁靚嘅傳波，先導致嗰場波係贏波嘅啫。其實如果唔係咧，都係同今日情況類似嘅。講真，係咪？如果咁講，如果嗰日嗰場波喺曼城球場冇阿麥嗰個入球咧，我諗你亦都可以好似啲傳媒用會有攻守啊，悶戰一場啦，又可以形容嗰場波，係咪？所以真係啊，尋日場波唔可以完全就咁就覺得呢場波係冇用。如果係心水清嘅曼聯球迷，或者你由艾莫林上任嘅一段時間，見到隊波傷嘅傷，殘嘅殘，主場一路贏唔到，失波冇波入。連續8場主場都有失波，一路睇住成個窗，你呢場波覺得係對波係好咗少少。咁另外亦都係講翻個前鋒入球能力啦，海倫同埋石斯都係入咗3個波啫。咁海倫真係個入球真係少啲啊，佢嘅射門仲少過阿石斯添啊。咁另外加拿祖都要好啲啊，因為其實佢嘅射門係好多次嘅，你諗下係講緊3.5倍海倫
有成70次嘅射門，但全部都係射歪射高，射到唔知去咗邊，或者俾人 block 住，是但一樣啦。3樣嘢一定會中一樣噶啦。入咗4個波，即係有1個助攻嚇。咁其實如果以個 hit rate 嚟講，最好嘅當然係阿麥啦。除咗阿麥之外，最好係石斯，跟住就加拿祖先到海倫嚇。呢幾位球員都要努力啲先得啦，真係。成日都講啦，最難搞就係嗰個入球嗰個即係把握能力啦。另外其實曼聯嚟講咧，expected goal 咧係0.91嘅，對方只係0.49。雖然我講咗節目一開頭講，哇，好似曼城有成5大射門咁樣啦，咁但係其實佢入球嗰個嘅機會都係較為低嘅，只係馬莫殊嗰啲波會計到盡嘅啫嚇，即係佢真係射中框而奧拿拿撲咗出去等等啦嚇。但係其實我哋喺尾段係追咗唔少嘅攻勢同射門嘅，所以咧我哋最終係有13次，但係得2次射中啦，包括卡斯美路啦嚇。就其實其他人就冇中過。都幾慘㗎，咁但係就卡斯米路嘅復甦都可能就幫到隊波啦，可以將個般奴再推返前少少，因為都要靠般奴喺前邊，可能要靠般奴入波先至有機會贏到場比賽啦嚇。因為你唔入波，你永遠都係贏唔到㗎，咪最多咪0-0，係咪先？好，咁就呢個就係個數據啦。咁另外就睇翻 Super Score 啦，嗱去到尾段啦，你見到左手邊咧都係見到個綠色巴係好多嘅，尾段我哋係平 B 黏冧啦，我哋差唔多想絕殺㗎啦。咁如果真係絕殺咗嘅話咧，嗰啲咩悶局嗰啲咧，我諗就唔會寫悶局呢個字落去㗎啦嚇。所以如果你睇翻最尾嗰10幾分鐘咧，我真係唔覺得悶咯。係啊。另外就 Man of the Match 係般奴啦，即係曼聯呢邊，咁事實上佢即係 cover 嘅位都多嘅，咁但係就冇乜射門嘅，攻門就冇乜去份，反而就如果睇翻頭先我講馬沙拉爾啦，咁其實佢係攞7.4分，咁我覺得真係都做咗唔少防務嘅嘢，無論係清波啦、interception 啦、tackle 啦，tackle 有4次，卡斯米路有7次啦，咁另外就電波都多。都係射個波添啊！如果你話提翻卡斯美路啦，咁其實佢 touch 嘅都多，射中框有1次係佢啦。另外地面爭奪有12次成功啦，13次裏邊，咁你空中爭奪都有贏過嘅。咁另外就清波啊、interception 啊、tackle 啊，呢個其實仲計多啲添啊！官網就話7次。官網曼聯官網話7次，但係喺 Super Score 有11次嚇，咁睇下佢點計啦。咁事實上，尋日佢嘅 tackle 係非常之亮麗，卡斯美路即係可以叫做今季打得比較好嘅一場。到賽後佢直情剝埋件衫掉咗俾球迷之後，佢係冇着住件衫繞場1周先翻更衣室，即係佢尋日都覺得自己打得唔錯所以都係好早訂咗件衫，然後先至。天氣又熱啲啦嚇，咁所以咧就可以繞場1周唔着衫，show 晒佢啲肌肉出嚟，哇，非常之有型啊！尋日卡斯美路，咁所以就希望啦嚇對波繼續好啦，同埋即係而家如果咁多嘅球員個狀態或者嗰個嘅心態都做得好嘅情況底下，係爭一埋門同入球嘅啫。如果呢啲都能改善咧，對波季尾應該有個好嘅景象。其實而家係好簡單，嚟緊2日，4月10號同埋4月17號就係呢2日。打翻場好波，令到歐霸杯我哋可以再進一級，咁就好大機會可以踩入決賽。咁到時對住邊個又好，對住熱刺啦，咁咪同你死過啦，咁啊好有話題性啦。2隊英超球隊為咗歐聯嘅席位打一場歐霸生死戰，嗱咁呢個就非常之有話題性啦。唔知歐洲足協係咪咁諗咧？冇嘢㗎，應該唔會做呢啲情況㗎。希望曼聯可以入決賽啦，我就係咁簡單嘅啫。熱刺入唔入決賽唔關我哋事。OK， 咁賽後都講麥加亞情況，咁麥加亞就冇傷嘅，咁佢話禮拜4應該都有機會候命。迪列治呢度係之前賽前都講話佢係有傷噶啦，咁究竟禮拜4能唔能夠候命咧？咁佢都話要睇定啲先，阿雲話睇定啲先，咁就話對波亦都係 improving 嘅，我都同意嘅，咁所以就呢場波最後攞唔到3分係有啲可惜，但係其實對波係有進步嘅，呢個係事實嚟嘅，我都同意嘅。咁另外就萬字翻到嚟啦，其實尋日佢入咗嚟唔係好耐，但係都有幾腳好波，同埋都有個射門啦，亦都喺搶截方面咧，咦又唔係太差喎，原來都掠到波喎，同埋佢嘅走動多咧，其實可能呢樣嘢係有幫到海倫嘅一個情況。如果佢嘅走動多，然係拉走啲後衞，甚至調翻轉
海倫拉走啲後衞，萬字有空間嘅情況底下咧，我相信9號、7號咧，即係我擺定個時間囊喺度先啦。我覺得如果萬字係健健康康，而海倫可能有住萬字嘅出現咧，佢可能會有機會有啲突破。即係我唔夠膽講話會突然間海倫入好多波，但係我相信呢個9號、7號嘅組合咧，可能喺往後咧會產生一啲火花，甚至係產生一啲入球。嗱，呢個我係期待有呢一個情況出去嘅。咁所以呢個9-7組合咧，我係期待。咁希望萬字健健康康啦嚇，唔好有咩再傷嘅情況啦。如果打得好，亦都有其他球會有興趣嘅，亦都可以試下，即係會唔會有價就可以賣啦。如果賣唔到嘅話，留翻喺度睇下會唔會健健康康繼續踢落去啦。咁呢個都我哋唯一嘅希望啦，同埋都我哋控制唔到啲乜嘢嚇，亦都係有球員翻嚟，有得踢得好嘅，我哋俾多啲鼓勵咯。我哋就唔好即係喺雞蛋裏邊挑好多骨頭啊，或者要嫌棄太多啦。你見到隊友啊，石斯同埋加拿祖都對萬字翻嚟咧，都有一啲鼓勵嘅説話啊。例如石斯話賣街，跟住加拿祖話佢翻嚟啦咁樣，呢啲都係鼓勵嘅説話。如果大家有睇足球女將都聽阿郭 Sir 都有講啦，都希望喺隊友之間係俾多啲嘅鼓勵説話，就唔係講一啲負氣説話。咁我相信我哋曼聯球迷都係啦，希望俾多啲鼓勵球隊嚇，朋友與朋友之間，或者你作出一啲批評係可以嘅。咁但係當批評多嘅時候，或者你可以咁講啦，你可以批評答翻一句你中意嘅嘢啊，即係等於你同男女朋友交往都係啫。係咪先？你可能有啲嘢好唔中意佢一啲嘢，或者你想提點佢一啲嘢，咁當然你都可以有啲適當讚嘅地方，都可以即係揼翻雲。即係我成日都講，你要鬧咧，你睇下會唔會有啲嘢可以讚，又或者其實喺英國生活都係嘅，好多時你都會即係讚咗對方先you did very well，but you can do better in 乜乜乜乜咩 way 咁樣啦，例如咁樣講啦，咁其實成件事會好好多，同埋係令到對方聽就聽得舒服，佢亦都肯聆聽你嘅意見，亦都到最後可能會做到你想要嘅嘢出嚟。咁呢樣嘢就係大家互相即係人與人之間嘅交往咧，都係一個藝術嚟嘅。OK，咁啊講咗咁多非球賽嘅嘢啦嚇，咁啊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小弟啦嚇，點讚分享留言啦，因為今日咧其實個畫面好奇怪，我俾大家睇下知啦，唔知點解咧將我變成咁，我都唔知點解呢個 screen 一即係尋日我諗大家睇直播點解都覺得點解會窄咗㗎？明明可以用好闊㗎，我都唔好明點解。But anyway 啦，頭先我都界開咗個畫面，咁你就見我一條就 OK 啦嚇，唔使見晒我成間屋嘅。咁啊係啦，咁啊睇下會唔會隔一陣嗰個 system 會好翻啦嚇。如果唔好翻嘅，咁暫時係咁樣先啦嚇。OK，咁啊望翻個鏡頭先，其實望翻上邊，我成日望下邊。咁啊希望大家叫點讚、分享、留言啦。咁另外就希望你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成為會員啦，長期支持小弟啦。咁亦都希望你 subscribe 埋堅城個頻道啦。咁啊可以互相幫助啦嚇，令到大家喺 YouTube 都能夠可以有少少收入啦嚇。咁啊不至於完全一毫子都冇啦。希望大家幫手支持下小弟啊，支持下堅城啊，咁樣就互相去幫助啦嚇。另外，如果真係對波飛或者其實對其他嘢有興趣、有問題嘅話咧，大家都歡迎 inbox 我嘅。有陣時可能嗰啲 message 會跌咗落去 junk box 啊，或者去咗 request 嗰度我睇唔到，你可以再發俾我，或者你你喺 YouTube 你發咗即係或者你 IG 發咗 message 俾我，我認唔到嘅，你或者你喺 Facebook 再提一提我，咁我就可以睇翻你嘅 message，好嘛？OK，咁啊，今日講到呢度啦，哇，好長氣，講咗成差唔多40幾分鐘，咁啊，希望大家如果你睇到呢度咧，我真係俾個 like 你，但係你哋走之前咧，麻煩你俾個 like 我，OK，下集再見，拜拜。